嗱，我覺得喺修頓睇波咧，啲觀眾好在乎就係球員入波啦，嗰個過程你哋會歡呼嗌啦，可能你會好想感受下球迷嘅氣氛啦，係咪？現場嘅氣氛。但係我哋喺現場做評述嘅時候咧，我哋真係一眼關七嘅，我哋會留意下即係球隊打緊啲咩戰術啊。咁我哋又可能要透過一啲數據嘅分析，話俾我哋啲觀眾聽，咦，而家嘅情況可能係咁樣，或者咁加埋可能裁判嘅手勢啊，佢哋嘅手號啊，呢啲我哋都要表達俾我哋觀眾聽。所以喺修頓睇波做觀眾，同我哋咧現場做評述嘅就係兩個好大嘅分別。其實咧喺過往我都同過好多學員啦喺修頓嗰度一齊講波啦。咁我覺得應該要保持一個好冷靜啦，同埋要事前一定要做足準備，呢個好緊要。你唔好睇少你講嗰個球員個名字，可能有陣時你根本講個名出嚟，你都讀得唔熟，讀得唔好聽嘅話咧，啲觀眾會聽得唔係好明白。但係你能夠有個機會可以能夠坐喺現場做評述咧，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。應該將你平時所學到嘅嘢，或者你想講、想表達嘅嘢咧，勇敢地表達出嚟。有冇試過自己睇波嘅時候咧，心諗啊，如果我能夠成為籃球評述員就好咧？咁你唔好諗啦，即刻行動報名參加港籃新秀班。